交俾 Justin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有我哋好靚嘅今晚嘅娛樂組主持人阿 Amy 嚇，我哋方柳君小姐。咁佢咧就係我哋波士頓本地比較出名嘅歌手嚟嘅嚇，咁亦都係我哋 Amy Medical Spa 嘅創辦人，亦都係今晚嘅贊助商之一嚇。咁佢咧就已經忙咗成晚嘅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佢亦都係會為大家演唱一首《萬水千山總是情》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多謝萬水千山總是情送俾大家㗎，希望你哋中意。萬水千山總是情，也歡迎舞友們一起出來跳舞，好嗎？看樹青山多障礙，風也急，風也勁，白雲過山峰也看全情。我說水中多變幻，水也清，水也靜，柔情只需愛共永。萬水千山總是情，送俾大家，多謝。